plan. Gates calling my name, the world's in motion. Heart wide open like an ocean. No map can tell me who I'll be. Every takeoff sets me free. We've got miles of magic left to find. Chasing daylight, leaving doubts behind. Finally 終於等到我哋嘅行李，等 Q 咗9個字，嚇死人啊！ Every mile feels like the first time. OK， 而家我哋行緊去租車嘅地方。租車要落去下邊嗰層。Lights to the city glow, from stranger smiles to streets unknown. If home's a feeling I already know, it's wherever I go. We've got miles of magic left to find. Chasing daylight, hearts align. Every step's a piece of the sky, so let's fly. Every mile feels like the first time. OK， 就等我介紹下我哋今次入住嘅地方。我哋今次選擇咗 Marriott 嘅 Cypress Harbour， 係 Marriott 旗下嘅其中一個 Vacation Club， 係位於佛羅里達州 Florida 嘅中心地帶。佢離迪士尼同環球影城大概有15分鐘嘅車程，地點係非常方便嘅。整個 resort 個面積係比較大，有湖啦，有3個唔同嘅泳池，有好多唔同嘅地方俾你散步，而且佢哋仲有籃球、乒乓球、網球，應有盡有。如果你選擇唔鍾意散步，你仲可以租佢哋嘅單車。呢個 resort 每日仲有其他節目嘅安排，唔使驚冇嘢做。以我個人認為，呢一種方式就啱晒一家大細去旅行，又或者係想放慢腳步嘅人。佢哋有1房2房甚至3房，再加廚房嘅配置設計，所以係好似自己屋企咁，想煮下嘢食又得，或者需要洗衫又得，所以呢係好啱我哋呢啲中老中女去旅行嘅，要方便，要舒服，又要有少少味，唔係睬你都有味，呢個係生活品味。喺價錢方面，大約每晚250蚊到300蚊美金左右。當然啦，夏季 high season 就會唔同啦，有機會會再貴啲。喺性價比嚟講呢，我都覺得係幾 ideal 嘅。最正嘅係呢度嘅環境係比較安靜，啲員工亦都好友善，所以當你一入到嚟嘅時候呢，成個 atmosphere 呢都會令到你好似心靈洗滌咗咁嘅。你絕對會放慢腳步，慢慢享受每一刻。OK， 我哋體驗呢個 tour 啦，咁我哋將會喺度住5日4夜。Have fun！ 嚟到 Orlando Disney Springs 絕對係我每一次都一定會到嘅地方。
佢係屬於迪士尼嘅一個大型娛樂購物區，入邊超過有過百間嘅餐廳、商店，甚至乎係酒吧。無論你係中意食嘢、shopping 或者係聽下 live music，定係純粹過嚟行下睇下夜景都啱晒。呢度唔需要入場飛，但係絕對可以感受到濃厚嘅迪士尼氣氛。附近有好多唔同嘅酒店，如果你係自駕遊嘅話，有大型嘅 parking garage， 泊車方便又安全，仲要係免費嘅添。Cheers！ 旅途愉快。開飯啦！第一晚我哋今次選擇咗呢一間 Wine Bar George。之前聽呢度講最出名嘅係紅酒牛扒，仲有佢哋自家風味嘅肉丸，都係最受歡迎嘅必叫之選。都要提提大家，呢度嘅餐廳雖然多，但係人就仲多，最好提前1-2個禮拜就預約訂位，唔係嘅話你就一係要食5點半嗰場，一係就9點半深夜宵夜啦。所以如果你想食得開心又唔想餓到癲嘅話，就記住早啲預約啦。第二日一早起身做咩好？梗係整返個早晨全餐啦，先有力氣衝向夢幻影城同班後生仔鬥快。我哋今日第一集先嚟呢個新嘅 theme park under Universal。呢個係叫 Epic Universe。非常期待我哋呢啲中佬中女去旅行，今日會變成咩嘅樣？我而家覺得個太陽好熱啦，係啊，曬住條頸。而家我哋可以先睇睇五官健全嘅，五官健全嘅狀態。今晚出嚟嘅時候再拍睇下係點嘅樣。係啦，公園前公園後之後個樣會變成點？好期待。冇咁睇小我哋先得㗎。我哋啲老友鬼鬼旅行團，睇下點樣同啲小朋友爭位。我哋嚟到奧蘭多最新最熱嘅主題公園就係 Universal Epic Universe。呢一個樂園係喺今年2025年嘅5月先至正式開幕，係環球影城近年最大規模嘅一個擴建項目，亦係佢哋奧蘭多度假村裏邊嘅第4個主題公園。整個公園嘅分區呢，其實係一共有5大主題世界嘅。整個 Epic Universe 呢，其實係耗資咗幾十億嘅美金而打造出嚟嘅，講求係沉浸式嘅體驗，
唔單止有機動遊戲啦，連餐飲商店同佢哋嘅建築設計呢，都令你覺得自己真係行入咗電影世界咁。係啊，我哋可以坐嗰啲啊，嗰啲啱我哋速度啊。係啊，係啊。下邊啲人一定好羨慕我啊！啲嘢都玩唔晒。Of course not。如果唔係點解佢要叫你買3-4日嘅飛啊？少少，我暫時 OK。喂，你睇上面嗰度嗰隻嘢。哦，呢度。每一個主題世界呢，佢哋都具有一個巨型嘅天體裝置，所以當你行入去嘅時候呢，就會象徵住穿入唔同嘅世界，好似穿越時空嘅感覺。一踏入 The Wizarding World of Harry Potter， 成個氣氛即刻唔同晒。呢幾位同學，歡迎嚟到魔法學校，祝你哋好運吓！嚟到呢一個公園就絕對係其中一個代表作啦，無論係喺燈光、音樂，甚至乎係牆上嘅畫，連空氣都好似帶有一啲魔法味。細個嘅時候喺我哋剛出哈利波特嗰陣，成日都會幻想自己好似有 super power 咁，攞起支魔杖學魔法變法術。而家真係入到嚟呢度，呢一種童年回憶就即刻湧現翻晒出嚟。
呢次嘅 Epic Universe 新開嘅呢一個區係以魔法部為主題，你可以穿過倫敦嘅街頭，入到魔法部嘅大廳，仲可以搭埋魔法嘅電梯。人哋唔知道，以為我走火入魔添啊！最令人佩服嘅係呢，佢今次每一個角落、後巷，甚至乎係佢哋嘅招牌，都做得非常精細。喺細緻位嘅部分呢，我覺得係超有誠意，果然係落足本錢打造出嚟嘅。雖然門飛呢就貴咗少少，但係我都會覺得係值回票價，起碼冇偷工減料，誠意搭夠。我都買返支魔法棒，陣間去後巷練下先。就連今次我哋食嘢嘅餐廳呢，都超有魔法味嘅。喺出邊睇呢，我哋係完全唔知道呢間係一間餐廳嚟嘅。當你行入去呢一個部分呢，行到入去呢，竟然係有 surprise， 我哋先知道哦，原來係餐廳。而最特別嘅係呢，佢哋所有嘅 decoration 呢係非常有誠意嘅，連琴巫絲芒啊都可以非常之精細咁樣呈現喺你眼前嘅。所以呢度嘅人可能可以唔需要搞衛生都冇問題嘅。而嚟到叫嘢食方面呢，我覺得都幾 flexible 嘅，因為你首先要 download 佢哋嘅 app 喺你嘅手機啦。第一種方法你係可以提前預訂落單，而第二種方法呢，你係可以慢慢入嚟揾好位坐低之後，先至 scan 台上面嘅 QR code， 咁樣你就可以睇到 menu。喺個 app 上邊落單呢，除咗可以叫嘢食之外呢，就順便俾埋錢噶啦。喺個 app 上邊呢，係完全可以 monitor 到你個 order 係個進程去到邊度嘅。咁當然啦，當你個 order ready 嘅時候呢，就會有專人送到你面前啦。所以我覺得呢個體驗呢都非常唔錯嘅。哇，超好彩啊！我哋啱啱食完嘢出嚟呢，就馬上接住有 show 睇喎。咁我哋梗係唔會蝕底啦，即刻共入去睇有咩睇先。哇，轉到你頭都暈啦，未去到呢，你已經暈暈地啊！唔係平時係咁長個隊啊？可能係個幾鐘賣咁。Oh my gosh！ 佢有好嘢喎。我哋淨係咁樣兜都已經兜咗幾多分鐘。Oh my goodness！ 哦。魔法千種力量，瑪麗紅。玩咗一日，今晚決定 casual 啲，唔再衝其他景點啦，轉個節奏就嚟輕鬆下。我哋嚟咗近期啱啱新開嘅 H Mart， 聽講係全球最大嘅韓國超市，而我哋都唔執輸啦，過嚟打下卡，睇下呢個地方有咩唔同。入到嚟就真係幾誇張，超大嘅超市。仲有 food court 啦，炸雞、拉麵、糖餅、barbecue 應有盡有，同平時嘅冇咩分別，完全係 foodie 嘅天堂啊！最特別嘅係呢，
我哋見到有好多遊客都嚟呢度打卡喎，咁我相信佢哋嘅 social media 真係做得唔錯咯，吸引咗咁多人過嚟，直情係變咗一個新嘅景點。咦，佢哋都有炭燒番薯喎，等我哋買翻啲翻去做甜品先。而佢哋都有好多好新鮮、好靚嘅海鮮，咁好多遊客呢都唔會執輸啦，嚟到呢度梗係幫襯下啦。而價錢方面係一啲都唔誇張喎，絕對唔需要俾緊旅遊勝地嘅價錢就可以食到美味嘅海鮮。咁我哋都唔執輸啦，快啲揀翻幾隻翻去整嚟食先。喐㗎，喐㗎，超抵喎，8個8啫喎。有咩？嚟到 Day 3，今日就唔再講行程啦，安排咗一個比較輕鬆嘅 Remote Work Day，一邊做嘢一邊享受下 resort 嘅陽光與空氣。呢種節奏就係所謂嘅打工度假模式。自從轉咗新公司之後，終於第一次享受到傳說中嘅 Global Travel Day。早上就打開電腦飲下咖啡，跟住望下窗外嘅陽光。lunch 之後就行下散下步，運動 recharge 一下。呢種感覺真係好，可以工作與生活共存。只要有 WiFi 穩定，呢種節奏就絕對唔係問題。呢個就應該所謂嘅 work-life balance 啦。哇，咁快又到咗傍晚嘅時分，又係時候返到嚟 Disney Springs 揾嘢食啦。而今晚我哋訂咗一個餐廳，係每一次我都會嚟嘅，而今次當然唔例外啦。而呢一個地方就係叫 Morimoto Asia。呢間係由一位日本名廚名叫深井正治嘅主理餐廳，聽講近年仲入埋米芝蓮推介指南裏邊，融合咗亞洲風味同現代風格，無論係喺佢哋嘅 sushi 啦、Peking duck 啦，仲有佢哋嘅 ribs 咧，都係做得好出色嘅。呢個地方最啱家庭聚會，仲有朋友聚會，呢度嘅氣氛非常之唔錯。而佢哋嘢食嘅碟頭呢，就唔算大嘅，就係行精緻路線。咁如果你係同一班朋友一齊嘅話，咁不妨係可以試多幾味唔同嘅菜式，咁你大家都可以 share 下啊嘛。呢間餐廳真係一年比一年火爆，咁好明顯佢哋係做得唔差啦。如果唔係都唔會吸引咁多人嚟啦。如果你未試過，下次就考慮下啦。嚟到第4日就係我哋今次旅程嘅最後一站 Disney's Epcot。其實我哋嘅人生就好似今日咁，有陽光、排隊，有唔同嘅美食，亦都有少少嘅驚喜，仲偶然會有少少意外添，加埋一齊，呢個就係我哋嘅故事。就好似今次咁，我哋意外衝入咗去玩一個強度極高嘅 Mission Space Ride， 入咗去完全係冇意識到，傻下咁就行入咗個太空艙啦。
行入去嗰陣時仲懶興奮，但係當我哋見到面前有一大堆嘔吐袋，就知道情況不妙。聽到我哋啲斷崖式嘅尖叫，就知道有幾咁刺激。原來呢個 ride 係有 2.5G 嘅重力加速，除咗呢個之外，仲會有急轉彎上升同下降嘅動作。你完全係唔會預計到下一秒會發生啲咩事㗎。我哋去完 Mars 翻嚟啦，而家俾你睇下我哋嘅情況，嘔咗，個個都準備連今朝早餐嗰塊 bacon 都要嘔埋出嚟。What do you think？ 係咪好辛苦啊？標就冷汗。係嘛？係啊！真係有料到喎！我哋先試邊個啊？先試酸梅湯先啦。OK 喎。Russia 嚟嗰個。幾得意啊啲味。我個人嚟講係特別鍾意嚟 Epcot 嘅，雖然我嚟過好多次，但係每一次嚟嘅感覺都係好似俾咗你一日嘅時間，但係你可以環遊全世界，有每個國家唔同嘅特色，有每個國家唔同代表性嘅餐飲同美食。每一次嚟到旅行嘅尾聲，雖然都有啲唔捨得，但係更興奮嘅係好渴望，亦好期望下一次嘅旅程會去邊，唔知道㗎，到時睇心情咯。多謝你哋陪我哋完成咗一個新嘅旅程，希望下一次再見你哋啦。Thank you，bye。